啊盛志遠啦，佢嘅預計入伙日期咧會係今年嘅第4季就會入伙㗎啦。要多謝你哋有個同事解釋，我始終唔明點樣操作，點會有咁多，咁佢就解完我，咁我明白啦，即係你去到第1000 touch wood 你係最後嗰個，你都仲有成2000個單位你解唔到。即係居民講翻出嚟係咪實啲嘅真係？基本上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度是但一個我都 OK 嘅啦，好多個好吸引。嘗試係了解佢嘅需求嘛，咁我哋再喺我哋嘅特設銷售計劃啦，咁多個嘅選擇入邊咧，咁就揾到佢最適合佢哋嘅方案。醫療啦，老人家一定會擔心醫療啦，係咪啊？盛志遠，因為我睇佢快啊嘛入房。其實都係一啲切身嘅問題啦，即係譬如係可以揀一啲點樣嘅單位啊，收購建議信件係點樣填呢？特設銷售計劃嘅一啲申請表係點樣填？雖然以前幾廿年前買個樓忘記晒啦，我有問題佢都解決到嘅。我大單位有幾多個啦？咪坐向啦。睇住寶田村啦，咁房署啲同事照顧得你好唔好啊？你非常之好。如果搬到嚟寶田入唔到屋，咁點算啊？佢哋真係有經驗，可能對於佢哋嚟講，我哋諗到頭爆嘅問題，佢哋對於係小意思嚟。就好多謝陳太介紹呢啲地方俾我哋去睇下，好多謝好多謝。呢啲事件冇人有經驗去處理，今次真係你感覺到人哋係有心幫嘅，唔係打份工嘅。